打到冇氣。Hello 啊，小知識大世界嘅大 M， 小知識大世界嘅細 M。今日我第一次去爆林啊！我哋去片啦！今日我哋搭地鐵去到將軍澳站，喺 C 出口出站，行過去巴士總站，我哋搭103M 號小巴去到澳門路。我哋去清水灣郊野公園行山啊！今日超凍，再飲過好熱嘅朱古力飲嘢。呢度隔籬有個停車場，可以揸車入去泊車。做咩啊？呢度寫住咩啊？北潭涌1700尺小農地嘅西愛桃園啊，好似8萬喎。呢個山叫做釣魚翁。唔使擔心，我哋今日唔係行去釣魚翁。今日我哋帶大家人去大嶺洞啊！今日我哋行上去大嶺洞，我哋會行一條爆林路，嗰條路好多草，好多樹。喺呢度行多150米就去到入口啦。呢度嚟到呢個位呢，呢度都冇乜，估計就係呢個位度入去啦。我哋依家行過去對面。點解我哋去咗爆林噶？因為我哋挑戰自己啊！行條朋友介紹嘅路咯。我哋今日同小米一齊行啊！小米係我哋嘅好朋友嚟噶，佢媽媽係我媽媽嘅好朋友嚟噶，我哋識咗好多年噶啦，你哋係中學同學嚟噶。我哋爬升咗200米，有堆屋喺下面。哇！釣魚翁就喺我哋後面啦。呢條叢林路雖然有啲挑戰性，不過行呢條路上山嘅好處係，我哋遇見唔到其他行山人士，唔會好似其他山徑咁樣人頭湧湧。今日有啲陰天啊！如果好天嘅話，呢度嘅風景應該好靚噶。其實呢度風景都好靚啊。雖然陰天，我哋就唔怕俾太陽曬親啦。條爆林路行咗40分鐘，真得啦！我哋見到好靚噶，好靚噶，好靚噶。係海景啊！嗰度就好靚嘅釣魚翁。山泥傾瀉啦！等我哋欣賞下啲風景先。哦，差唔多到山頂啦。不過山矮嘅小朋友呢，就要揾隻手擋一擋啲樹葉啦，啲草啦。我要揾隻手擋住啲樹葉啊！哇！之前都有好多人綁晒啲絲帶喺度噶啦。哎呀，綁晒啲絲帶，話俾你知應該行邊度噶啦。不過呢條路都好大嘅，不過如果再少啲人行嘅話，就應該會唔見咗條路噶啦，遲啲。望住個大海係咪好療癒呢？有人放低咗啲嘢啊，所以砸扁咗啲草啦。之前應該曾經有個山火啊，呢度啲樹黑掹掹，草就已經有好多生翻出嚟啦。啲草仲高過細 M 啊！哇！呢度係真係一個滑草道，因為之前山火啊，依家生翻晒啲草出嚟，咁就要人。我哋上完山啦，喲呼！呢度有個鴨仔團啊！
呢度有個小小嘅觀景台喎，睇下啲風景點先。哇，真係要哇一聲先得啦！我哋一路睇風景，一路野餐，真係好嘆，真係人生一大樂事啊！好，一陣間我哋就係落去樓下嗰度放風箏啦唄，就係有個艇嗰度啦。一陣間就要行返嗰個山脊落山啦，之後就去樓下嗰度放風箏。我哋跟住前面呢位小朋友行啦。哇，佢好快噶喎，佢好犀利噶喎，但係你要等埋其他人喎。個噃，係咪叫做烏龜島？我爸爸仲哇，爸爸仲未行到過嚟喎。我都冇書包啊！哇，望到好遠喎呢邊又。呢條路應該好耐冇人行啦，所以啲草生滿晒。我哋喺度行多5分鐘，就返去龍蝦灣郊遊徑啦。到龍蝦灣郊遊徑啦。咩 C 啊 C3201啊。 ？C 即係咩啊，爸爸 C 啊 ，Country Well 郊遊徑啦，我哋返到嚟。呢條龍蝦灣郊遊徑真係比我哋頭先行嗰條路闊好多啊！我哋喺呢度行返龍蝦灣郊遊徑上大嶺洞。爸爸喺地圖度見到個三角網測站，估計嗰度睇風景應該係一流嘅，所以我哋就行多少少上山啦。果然不出佢所料，嗰度係一個一流嘅觀景台，可以望到一望無際嘅大海。我哋喺大嶺洞睇完風景之後，就沿返龍蝦灣郊遊徑行返落山啦。下一個活動就係小朋友好期待嘅，去大坳門放風箏啦。由大嶺洞行返去 C3201 嘅標距處，大約需要15分鐘。由 C3201 再行返去龍蝦灣郊遊徑嘅入口，另外再需要15分鐘。所以喺大嶺洞落返山，大約半個鐘頭就去到我哋今次行山嘅終點。大部分人都會沿龍蝦灣郊遊徑上山，我哋今次抄另外一條小徑，就係為咗避開人潮。而今次去行叢林，對小朋友亦都係一個小小嘅挑戰，不過佢哋都有能力應付，而且仲覺得好好玩添。呢條龍蝦灣郊遊徑冇大樹遮陰，其實都幾曬㗎。我哋已經見到停車場啦，好快就會到咯。落山嘅時候望住清水灣嘅海景，真係非常之寫意。係啊，就快可以放風箏啦！哇，終於行到落嚟一條平路啦，行多幾分鐘我哋就到咯。而家要去放風箏啦！呢度亦都可以係一個起點嚟嘅。我哋今日就係當咗呢度係終點，因為我哋喺第二條路上啊嘛。喺地圖隔籬有好多芒草喎，等我哋打下卡先。呢度就係大坳門嘅郊遊地點啦。外面有個停車場，不過好多車泊晒喺度咯。喺大坳門呢個郊遊點入邊，仲有一條清水灣樹木研習徑，另外仲有一個玩風箏嘅地點，亦都有燒烤場。今次我哋就唔夠時間行清水灣樹木研習徑啦，或者下次再行啦。我哋今趟旅程用咗2個鐘頭，行咗1.8公里。雖然唔算遠，但係因為我哋爬升咗200米，而且頭段路需要行叢林，所以就用咗比較長嘅時間。
大亞門都係一個幾好嘅風箏地點，因為真係好好風㗎。我哋要去放風箏啦。不過呢度放風箏嘅位置又唔算好大，如果太多風箏喺度飛，啲線都有可能翹埋一齊㗎。喂，唔好擺落去啊！而家你呢架要嚟到大亞門呢度郊遊，一係就自己揸車過嚟，一係就搭的士過嚟，或者可以搭小巴去到大亞門路行過嚟。呢度有小食亭，可以買啲小食，我哋就買咗啲燒賣同魚蛋。我依家同我食啲燒賣先。食完小食，我哋就行返去小巴站搭車走啦。呢度行出去都要半個鐘㗎。一拉我哋嘅 video。如果唔想錯過我哋其他嘅資訊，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記住校著個鬧鐘仔啊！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